と、はい、ウクライナと戦争でしょ、はい、こういうものはゴミみたいよ。Poco de medianoche, ¿no? El resto está durmiendo. 已经全部什么扫雷完成，就没想到就在当天晚上。我们等一下那个地图在古林头还有小金门的双口海边，连续2个区有被渔民发现，有一区38颗，有一区64颗的未爆雷，100多颗。那军方刚公告完除雷完成，就会发现100多颗未爆的地。これ長いね、まだいっぱいあるね。もう終わり。到呢度好啦。こっちもありますよ、向こうも。有你可以攞嚟睇下人哋啲坑道咯，睇下人哋嘅廁所啊，唔係喎，呢個機關槍嚟嘅喎。咩嚟緊呢度？嗰邊入啲。呢度打擺機關槍啊！呢度上去就係㗎啦，完㗎啦。講嘢好似喺我隔離咁近嘅要。係啊，啲回音好犀利啊！原來你企喺度。爽！即係佢話呢度特別啲，睇到廈門。即係你睇日落，你咪睇到2個景咯。即係睇埋日落。睇埋日落，咁佢度度都睇到日落㗎啦。
汽水啊！你入去買汽水啦！嚟啊！你人哋食嘢，下午茶啊嘛，下午茶啊！哦，咁樣。呢度出名嘅下午茶。啊！整件西多士食啊！我剪頭髮嘅嗰個。啊？屌喂！笠入去啊！笠入去啊！笠入去啊！快啲啊喂！喂，攞遮算啦喂，攞把遮啊！4類啊！車匙都未插啊！一啲神你冇係啊跌咗啊唔要啦膠袋。咩啊？我見你有膠袋。攞嚟啊！咩膠袋？哦，紅色㗎。唔好要啦。淨係冇嘢㗎係嘛？啊冇嘢，唔係錢就得啦。左定轉右啊？轉右啊！係咪轉左啊？我哋而家咪準備過橋啊？係啊。好，呢度有停一停。じゃあ金門お橋通りましょう。はいはい。ここでも大丈夫よ。あ、これが小金門ですね。はい。はい。